大家好啊！咁咧就而家咧就同你介紹下一架福士嘅 Tiguan，依個 2.0T 嚟嘅，即係推步啦。咁咧就睇下裝咗 pedal box 同埋未裝 pedal box 嘅分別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個 pedal box 咧就 off 咗嘅。OK， 好，咁就睇下呢個車有幾遲緩啦。好，而家試下啦。原裝都唔係太差嘅，呢架車都起碼有2000轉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試下開翻個 pedal box 啦，開翻嗰個 Sport Mode 啦，同埋加3度微調嘅。OK， 好，我睇下個分別喺邊度咯喎。咁其實我哋每一腳都係上到你想要嘅轉數嘅，所有遲緩已經解決晒，因為依架車好大推步力嘅，而家冇晒啦。因為依架車4000轉吉車啦，所以你係踩唔到上去嘅。但係推步聽到個回壓啦，已經放起滑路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實大家都見到個遲緩已經完全解決啦。咁如果有咩需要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㗎。多謝晒。